Hello，大家好。咁今次咧我就主要講下年前同年後測試一個魔法車剎車上泵。咁我喺年前嘅時候咧去做一個呢個魔法師做出嘅一個上剎車泵啦。咁我年前做咗個測試。咁咧喺當其時我第一次試呢個剎車嗰陣時咧，感覺咧係我覺得可以做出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我中途咧會發現一啲好少嘅問題啊，就係喺我剎車去鬆開剎車嘅時候咧，佢稍微有一啲會有啲慢嘅感覺，即係當我鬆開嗰陣時，佢對於我嘅感覺咧嗰個效果咧，佢會感覺會慢一啲。咁喺呢個情況之後咧，咁我同魔法師去反映翻呢個情況問題咧。年後咁呢幾日咧，我哋啱啱好又好嘅天氣啦，咁去重新再改良過之後，再去做一個測試。咁原來發現一個問題就係話喺一個牛角同呢一個上泵嘅位置嘅時候咧，佢會有一啲摩擦。今次之後咧，我哋換翻一個好嘅數據落去嗰陣時候咧，咁就發現呢個問題喺我鬆剎車嘅時候咧係好線性嘅。咁就年前我試嗰陣時候咧，嗰個問題已經解決咗。當我今次去再試嗰陣時，呢個剎車咧，其實比我哋而家現有當然係原裝啊，原裝嘅時候佢係好好多嘅，同埋個熱衰減咧相對會減少。咁同一啲大品牌相對嚟講咧，佢係喺我去測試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個分別並唔大。咁因為點解我做測試之前咧，會做到好多功夫啊？第一，首先我要排除所有嘅問題啦。第一，剎車油，我哋會用翻全部換翻晒全新嘅剎車油落去，保證佢喺呢個剎車溫度嘅時候，佢係一個良好嘅狀態。咁同埋剎車皮啦，剎車皮我哋都要重新去檢查，包括清洗剎車卡鉗，咁保證佢喺呢個熱衰減情況下去降到最低，咁我哋先可以做出一個比較準確嘅測試感覺。喺呢個嘅情況下，今次嘅測試份話效果非常之好。嗰個力度啊，佢剎車咧，佢唔會好似我哋以前裝嗰啲剎車唔啱嘅情況下，佢會好硬，其實唔啱嘅。即係證明呢個剎車嘅上泵個型號同下邊個卡鉗係唔匹配，所以大家去購買嗰陣時咧，一定要了解清楚。今次咧就加咗一個調節線嘅剎車嘅行程嘅呢個調節線，因為剎車嘅時候，因為會產生溫度，熱衰減咧係肯定會有嘅。咁呢個熱衰減個值會變化有幾大？咁呢個就睇下你使用嘅情況。咁呢個調節線咧就係俾你喺你行駛當中，你有熱衰減嗰陣時候去調整呢個拉桿嘅開合度，係嘛？咁呢個咧就加落去，其實又係好多嘅。咁而且呢個咧調節位置咧係非常之清晰嘅，你可以完全都可以用手去感覺得到，好清晰嘅。佢係一格一格嘅。整體情況，剎車嘅力度非常之好，好舒服嘅。呢個剎車你唔需要話用好大嘅力，係嘛？同埋佢嗰個係你加力嗰陣時候，你剎車去加力嗰陣時候咧係舒適，佢唔會突然間會硬。同埋當你去鬆剎車嗰陣時候咧，戰勝即係你可以鬆幾多，佢就有幾多。咁同一啲大品牌嘅剎車咧，佢係不分上下。咁目前我覺得喺呢種情況下去有呢個剎車嘅時候咧，價格又好，係嘛，又實用，我覺得係非常之合適嘅。而家我哋去賽車學校咧，都會更換翻呢啲剎車上泵，咁令到一啲學員啦，佢都可以用到感受到一啲改裝品牌嘅帶嚟嘅俾佢嘅效果，包括呢啲牛角嘅弧度啊，都要即係會改善啦。之前嗰啲係好方嘅，咁有啲會硬手嘅，係嘛？呢度圓形嘅時候咧，當你剎車嘅時候咧，我哋隻手會轉落去嘅，呢個舒適度咧係會好舒服。因為我哋戴住手套啊，手套嘅時候咧，你鬆剎車嘅時候咧，你鬆剎車或者捏剎車嘅時候咧，你有啲卡嘅感覺嘅，咁有可能咧就係你嘅手套去卡到呢啲位置，咁所以呢個弧度咧都需要有一個好好嘅設計同埋嗰個圓滑性。咁目前嚟講喺今日測試嘅結果係非常之理想嘅，熱衰減非常之少。咁我哋睇下
我哋再落嚟睇聽日去再測試嘅時候睇下效果會點。拜拜。